買家就好似已經係出咗嚟嘅，即係應該係都係 Oracle 再加個即係啲買家嘅資金啦，好似係 BlackRock 啊，即係 BlackRock 都好忙啊，又要同 TikTok 傾偈啊，要同阿李嘉誠傾偈。唔知點解呢啲國際貿易都好高價嘅喎。即係中國方面係會賣翻俾美國企業，還是係會推到直情唔要咧？我相信而家咧，中方歡迎大家翻嚟第二節嘅股壇思健。上一節我哋講咗美國嘅問題啦，我哋今次都繼續講啦。因為4月2號關稅之後公佈啦，4月5號都係一個大日子嚟嘅，就係美國咧俾出嚟呢一個 deadline 咧，究竟 TikTok 係點樣喺美國度，係要賣翻俾美國相關嘅財團啊？咁我想問一問兩位啦，其實而家賣資產俾美國都似乎係一個敏感同埋都係相當多人關注嘅話題。究竟 TikTok 呢件事會唔會真係即係中國方面係會賣翻俾美國企業，還是係會推到直情唔要咧？先生點睇咧？我相信而家咧應該係中方已經開咗綠燈㗎啦，即係賣 TikTok 呢件事可以展開，但係以咩條件賣咧？而家都仲係未達成協議嘅。如果唔係講咗咁耐都冇消息，因為之前咧唔賣美國就要制止你運作啊嘛，先唔理制止 TikTok 運作啱唔啱，符唔符合美國嘅新聞自由嘅法律啊嗰啲唔講 ，TikTok 要喺美國運作，要喺可能都要攞一啲牌照啊、申請啊，美國係真係有機會。唔俾你運作嘅喎，之前都停過，不過特朗普俾佢恢復通用住先啫喎。咁 TikTok 係面對或者字節跳動佢嘅老闆啊，係面對一係全部叫停，乜都冇；一係賣咗收翻啲錢，但係呢個工具咧就落咗人哋手啊，或者有啲技術咧係會俾美國攞咗啦。咁美國要買 TikTok， 買咗之後，佢第一個佢一定要攞翻嗰個管理權，佢定嗰個業務方針啊，點樣面對群眾啊，佢嘅散播嘅資訊重點會喺邊度？美國一定想攞翻嘅，佢原本就唔滿意俾人哋攞咗嚟咁用啊嘛嚇。咁除咗佢要有主導權。我相信另一個就係會唔會你收埋啲技術原本用開嘅技術，咁其實 TikTok 喺美國好多用咗好多美國人嘅，咁美國政府要去調查美國人外國嘅都好多嘅佢都會講出嚟㗎嘛咁所以睇下佢係咪已經掌握咗有邊啲佢所需要嘅技術，佢攞唔攞得到咯？呢兩樣嘢咧係佢買嘅先決條件，就係管理啊、主導權同埋技術嘅即係承接。最後就係價錢啦。特朗普我記得開嗰啲價錢都，我認為係好高嘅。唔知點解呢啲國際貿易都好高價嘅喎，唔使用自己錢啊，先生。我擔心嘅係入邊有利益輸送啊。OK。你知唔知啊？嗰啲軍火點解越賣越貴啫？台灣以前買美國軍火啦，亦都查過好多，有啲係即係有中間人收利益嘅。咁你銀碼大先容易收利益，一單咁嘅交易2000億計啦，純商業嘅交易咧，有時容易成交，呢啲咧就牽涉嘅人啊、範圍啊、複雜性好多，所以就拖咗咁耐咯。但係就應該成嘅機會會多啲賣咗，咁字節跳動收翻啲，中國政府喺稅啊各方面亦都會收翻啲，各色人等一人都
攞翻啲好處，咁啊成交咯。覺得你有冇啲咩新嘅 update 咧？呢件事我即係補充阿施生講少少，我諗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始終即係社交媒體而家喺今時今日係個影響好大啦，尤其是喺美國，佢哋個影響更加大，因為其實係美國其實係傳媒或者個民意嘅意向咧，嗰個推動力係好重要嘅。咁即係 TikTok 呢個咁喺嗰度咁流行嘅社交媒體，其實衍生咗對美國嚟講咧係兩件事。第一就係即係我哋講數據安全啊嘛，即係其實好多嘢會喺嗰個社交媒體會成為一啲好重要嘅intel， 即係一個資訊嘅。咁嗰啲其實可能從美國嚟講可以提升到去所謂國家安全。第二咧，其實就係現實地就係你好多社交媒體咧，佢究竟你譬如你開個 TikTok，你睇到咩片咧，其實背後就係靠你一啲所謂嘅 algo 啊或者 AI 去發俾你睇嘅，即係啲而家大家好被動啊嘛，睇啲咁嘅TikTok。究竟我睇咩片咧？其實就係其實 TikTok 可以主導嘅。咁所以呢樣嘢咧，會唔會能夠成為一種扭曲咧？即係譬如話，我可唔可以用個方法喺個 TikTok 度做啲手腳，就專去推一啲對可能某個政黨啊、某個國家、某個總統比較好或者唔好嘅嘢咧？咁呢個都係有問題。贊成修憲嘅聲音越嚟越大，咁啊對特朗普咪有幫助咯。咁我諗呢個係即係喺佢哋個角度其中一個即係可能佢哋會擔心嘅事啦。咁當然我哋即係去翻個交易嘅就係拖咁耐，咁最尾咧即係我諗嘅其實 TikTok 嘅就非常之被動嘅。咁而家我諗即係市場上都金額咧都係大嘅，不過就估唔到啦。不過買家就好似已經係出咗嚟嘅，即係應該係都係 Oracle 再加個即係啲華爾街嘅資金啦，好似係 BlackRock 啊，即係 BlackRock 都好忙啊，又要同 TikTok 傾偈啊，要同阿李嘉誠傾偈。咁但係而家就似乎就喺呢件事好似先生咁講，因為可能其實就係阿兩個老闆要傾好咗，即係美國要去買，咁啊好似北京都係有個比較公開嘅態度，亦都應該係有相關人士係講過，其實係對呢件事佢哋係支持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件事去到就變咗係即係已經由一個國家與國家之間層面咧，就去到一個傾一間普通商業調咯，即係可能去到最尾都係嗌價錢為主咯。不如講一講另一間公司咧，都好多香港股民其實都好關注嘅，就係小米咁啊180啦，因為佢嘅股價即係呢段時間都以即係倍計上升咁，但係近來就發現咗一件都係悲劇啦。咁啊媒體報道就應該有3位年青嘅女士就睇佢嘅即係新款嘅電車裏邊咧就發生意外，然後就燒死咗啦。咁啊其實好似裡面咧係即係佢哋係用緊自動導航嘅。咁啊好多我想問一問你，其實呢件事對小米嘅股價有啲咩實質影響啦？咁其實自動導航好似你都有研究，其實係咪成熟技術咧？第一件事就係小米過去一段時間股價舊年同今年其實個股價唔錯嘅。咁最主要係因為即係佢嘅轉型得到市場嘅認可，或者個反面證明又過往由一間公司早期就都係靠好多啲遊戲啊相關去支撐佢盈利，令到間公司到佢即嘅產品開始有競爭力。之後而家就係佢以一個遲來嘅參與者喺電動車市場，但係就似乎嗰個佢做出嚟喺個市場上高嗰個譬如賣車啊，或者市場個營銷上高都係有翻咁上下影響力。咁所以大家覺得啊，佢嚟緊就係喺個汽車上高可以分一杯羹，所以大家對佢個睇法係比較正面咯。咁講翻最近日發生咩事咧？其實就係應該早2-3日咧，就係喺安徽就有間意外，就係小米嘅車出事，阿雷軍都親自出嚟講一講具體情況。對依刻佢暫時都係話，其實佢唔能夠全盤理解嘅，因為嗰架車咧就未去翻小米手上，架車咧就喺間公路上高係行緊110幾嘅，就係自動駕駛，即係話個司機係唔需要控制嘅，係架車自己行嘅。咁就係咧嗰個路面上高咧就出現唔少嘅維修嘅情況，咁所以就話咧，可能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令到嗰個小米架車咧就出現問題。因為小米嘅車咧又幾得意，小米嘅車咧佢係如果大家知好多智能駕駛咧，其實佢靠有2大方案嘅嘛。Tesla 佢用咩方法去幫你自動導航咧？佢就靠鏡頭，即係嗰陣時Elon Musk 佢有講過嘅話，人揸車都係靠對眼去睇嘅啫。咁所以如果架車有隻眼都已經夠啦。咁呢個係小米而家嘅方案，佢亦都係我諗市場而家至少一半嘅所謂智能駕駛車都係用嗰個方案嘅。有一種咧就係所謂用雷達，咁而家就係話
當日就係夜晚，跟住同埋個路面情況好奇怪。咁但係嗰刻咧好似個時速表我都有望過嘅，就係佢發生意外之前幾秒咧，架車係自動駕駛嘅，時速170幾。咁當架車或者個系統咧覺得佢唔適合電腦操控啦，就係諗住交翻俾個司機咧，但係由交翻俾個司機到個架車出意外咧，係得幾秒時間，即係佢好突然架車覺得處理唔到，交翻俾個司機，個司機咧就唔知係用咩原因咧，就處理唔到就出事，就應該係鏟咗落側邊個路膊嗰度，跟住就發生呢件不幸嘅事。點解個市場反應咁差咧？應該大約今個禮拜左右就係跌咗就1成幾2成啦。咁以一間咁大公司同埋過一段時間嘅佢個股價表現好，即係證明大家對呢件事係好擔心嘅。咁但係都係好合理，因為其實小米正式去賣車咧，即係佢講咗一段時間，但係正式開始啲車開始落地喺街度行咧，其實唔夠1年嘅時間嘅啫。咁即係話佢呢個牌子嘅車，其實過往係未試過受呢啲咁嘅效應，因為始終一個品牌，啲汽車嘅品牌，你即係駕駛有安全隱憂咧，始終對消費者個影響會好大。咁究竟佢能唔能夠順利化解呢個今次都係一個危機啦，或者挑戰嚟嘅對你嚟講。先生，其實我想問問先生，你信唔信自動駕駛？如果你架車有自動駕駛，你敢唔敢用啊？我揸開自己控制嘅車咧，係唔好話用自動駕駛啊，俾咗我老婆揸，我喺隔離都會踩迫力㗎。即係我覺得應該踩迫力。我點解坐完架車翻嚟咁攰嘅？原來不知不覺成日踩迫力，好緊張。咁即係你會失控，失控係對一個人一個恐懼嚟嘅。咁所以我相信比較會自動駕駛嘅車咧，我都信自己多過信佢先嘅。除非已經好普遍，好多人用過。咁而家啲車多少都有啲自動駕駛嘅，譬如好多車都有啲巡航，即係你撳咗個掣咩速度，咁佢就一路都定速咁駕駛啦。同埋而家我用嗰架車都幾年前買翻嚟好耐嘅，佢話俾我聽佢有撞車前自動剎掣噶嘛。但係前提你唔好踩過迫力喎，佢一路行好地地，如果前面有嘢阻礙佢咧，佢會幫你剎停嘅，唔會俾你撞埋去嘅。咁都係自動駕駛啊！自動駕駛個定義又好闊嘅，即係譬如話而家香港部分嘅車，都用翻我個人經驗啦。即係譬如話而家揸住咁Model Y，你真係譬如話我要入機場或者我行港珠澳大橋，因為佢真係直線嘅喎，你真係可以交俾個電腦，個電腦就真係第一佢會認你嗰個時速限制啦。雖然有時認錯嘅，咁但係佢真係可以幫你，即係佢認住路面跟住行去得嘅。咁但係就未做到話，我要去尖沙咀揸去屯門邊個位，你自己幫我揾路，佢就未做到。嗰啲要有地理信息系統嘅。其實理論上輸入係有啲地方係得嘅，但係香港就應該係用唔到，但係都可以咯。即係譬如話，咁但係我自己個人經驗咧，其實有時都驚嘅。我啱啱開始我都係揀一啲直路啦。咁香港可能你直路都係講緊80或者100啦。雖然係高速，但係高速有時係安全，因為啲車冇咁容易 cut 線，同埋車與車之間就比較好啲。但係如果比較複雜嘅路面咧，或者嗰度我懷疑啲車都係左穿右插咧，我自己都係自己揸翻會覺得好穩陣啲嘅。咁啊，所以雖然香港暫時係未普及啦，但係普及嘅時候，可能大家都要注意翻個安全。大家對自動駕駛嘅發展或者今次嘅情況事件咧，有啲咩意見咧？不妨喺我哋嘅留言欄度留言嘅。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去到呢度。咁各位觀眾記住，我哋每一個禮拜都有節目嘅。如果中意我哋節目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頻道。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